Hello， 大家好，我係 Tommy。咁我依家就喺清華大學讀緊自動化系 Year 4。咁今日就由我嚟帶大家參觀下清華大學。咁呢度就係清華大學嘅大禮堂。咁呢棟建築已經有超過100年嘅歷史啦。咁我哋平時學校一啲大細嘅活動都會喺呢度舉行。咁譬如我哋嘅新生嘅歡迎儀式同埋畢業典禮。咁接下落嚟，我哋睇下其他嘅風景啦。咁呢度就係我哋學校嘅課堂，大家可以見到環境非常之好。咁學生喺放鬆嘅時候就會喺呢度散步或者喺呢度睇書。咁後面咧就係我哋學校嘅水木清華。咁呢兩個地方都係我哋清華大學著名嘅地標之一。咁好多香港嘅同學可能都會好奇，咁自動化係到底係有啲乜嘢呢？咁今日就由我同大家嚟解釋一下。咁其實自動化係佢咧就係以系統論、控制論同埋信息論為核心嘅。咁基礎係好紮實嘅。咁我哋要學運籌學啦、人工智能原理、自動控制理論。咁唔單止學單一嘅技術，更重要嘅係培養控制同埋反饋嘅思維。咁自動化嘅應用範圍好廣啦。由生活入面嘅智能機械人啦，到自動駕駛，再到國家戰略層面嘅高鐵、載人飛船，同埋佢哋核心都離唔開自動控制嘅。咁其實讀呢科係好有成就感嘅。咁呢度就係我哋學校新起嘅北體育館，咁入面有好多嘅運動場地啦，包括溜冰場同埋籃球場、羽毛球場。咁呢度都有一個新起嘅 gym room。咁如果我哋學生日常生活有啲乜嘢需求嘅話，佢哋都可以嚟到我哋宿舍樓下嘅一個天貓超市去購買。咁呢度嘅貨品都係非常之齊全嘅，同埋個價錢都係非常之平嘅。呢度就係我哋住嘅紫荊宿舍啦。咁我哋呢度嘅佈局就係上面係床，咁下面就係我哋自己一個工作區。咁再行入面睇咧，我哋係4人間嘅。咁我哋宿舍仲有配備嘅就係暖氣，冬天嘅時候用。咁仲有買台冷氣都有嘅。咁我哋宿舍仲有一個露天嘅陽台，大家可以見到環境都非常之好啊。咁而家就同大家分享一下清華大學嘅入學途徑。咁今日我就邀請咗我哋另外一個同學，佢都係由香港嚟到清華嘅。咁佢係叫 Tommy。咁佢依家就讀緊美術學院攝影系。係。咁首先我哋就由入學途徑開始啦。係，咁我同大家介紹一下我哋考入清華嘅3個途徑啦，即係作為香港學生。咁我哋分享第一個途徑就係內地免試招生。咁呢個途徑就係我哋要喺每年嘅可能春季啦，即係老師會俾一個 list 俾我哋嘅。咁入邊有好多內地嘅大學嘅資訊啦，包括去年嘅 DSE 嘅嗰個錄取分數線。咁我哋就參考呢條分數線去報考自己想要嘅大學啦。咁其實佢係睇 DSE 嘅分數嘅，主要係睇 Core 3科中英數同埋依家嘅公民與社會發展。咁其實清華嘅分數線係 Core 都要4分，咁公社嘅話要合格。咁呢個係最低要求啊。咁通常佢都會要求嘅比較高少少。咁第二個方面就係校長推薦計劃啦。咁我哋兩個當時都係透過呢個計劃入到嚟清華嘅。咁呢個計劃就係清華一個自主招生嘅一個方案啦。咁香港部分嘅中學佢就會擁有呢個清華俾嘅名額。咁要校長通過校長實名嘅推薦，咁我哋就可以報考清華大學啦。咁報考嘅時候，我哋首先要經過2輪嘅篩選啦。第一輪就係綜合嘅資料嘅審核。咁我哋嗰陣時係要將自己嘅高中嘅所有成績啦，跟住自己攞過啲乜嘢獎啦，參加過啲乜嘢比賽，呢啲所有嘅資訊可以證明到我哋可以入到清華大學嘅資料都要遞交上去，跟住就由我哋報嘅嗰個學系去篩選。咁過咗呢輪篩選呢，我哋就會嚟到一個面試嘅環節。我嗰陣時就係有7個老師面我一個嘅。咁嗰陣時佢就分開2部分，第一部分就係用中文嘅問題去問我。咁
大部分嘅問題就係關於即係譬如我入咗清華之後呢4年點樣規劃啦，咁畢咗業之後有啲乜嘢嘅諗法，想從事乜嘢嘅工作啦，咁包括我點解覺得自己想讀自動化呢個係，同埋點解覺得自己有能力去呢度同好多嘅好勁嘅學生去一齊學習。咁英文嘅問題就比較科研相關，佢就問我參加嘅比賽係有啲乜嘢啊，過程中遇到啲乜困難啊，我係點樣去解決嘅。咁大部分整個過程就係咁樣。咁我哋會喺 DSE 嘅成績出嚟之前，我哋就已經可以知道自己有冇俾清華錄取啦。第三個途徑就係港澳台聯招。咁呢個考試就係通常係俾一啲喺內地讀書嘅港澳台學生去報考嘅。佢嘅考試形式同內地嘅高考有啲似啦，佢嘅分數要求係比較高嘅，咁收嘅人都比較少。但係喺內地讀書嘅香港同學都可以留意下呢條選擇。